住出場嘅係白隊嘅 Anson Lo。放佢喺度。跟住出場嘅係白隊嘅 Anson Lo。放佢喺度。會傾偈嘅。咁個人係咪飛成咁樣行山路啊？係啊，你中意啊？橫移步。係啊，你哋中意啊？點樣行都得。橫移步，你哋好啊！一路咁一路傾偈，但係要一路傾偈嘅，我哋會。大家好啊！食咗飯未啊？記住呢個。嗱，我哋最重要而家第一嘢就梗係問咗隊長先啦，Lockman 同埋 AK 先啦。係。琴晚嘅一役咧，對於今晚嚟講有冇壓力咧？對於你哋兩隊嚟講？冇乜壓力喎，今日反而係今日有啲嘢做，有啲目標就明確咗咁樣咯。有啲目標明確咗。係掟邊個？即係琴日俾人接咗3球啊嘛。今日就掉低啲咯。係啊，掉低啲啊，你接唔到㗎啦。哦。但聽唔到啊。你今日接唔接到係3球啊？接唔接到佢3球？接唔到。接唔到但避到。AK 你咧？AK 你咧？你哋白隊？我哋咩啊？有冇啲經過琴日嘅一役嘅時候，你哋暫時勝出㗎嘛？嗱，所以尋日喺我哋保持呢個低位嘅時候咧，我覺得琴日係有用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哋都係唔好咁囂張，贏埋今日啦。如果今日我哋領先到啦，我哋就會囂張啦。即係如果再領先，可以玩下花式。係啦，我哋而家暫時將個囂張收埋先。都係低調。但係尋日係有展示到我哋嘅實力嘅。係。明白。係。好，我啊想問下 Lo 喎。Lo， 阿 Lo， 聽講琴日都有啲好精彩嘅閃避喎。你自己喺個波殺到埋身嘅時候，有冇一種我見你有幾個位都同 Jeremy 有劫後餘生嘅感覺？喺整場上面，即係你係顧住閃啊，定係諗住啊真係好啊，同 Jeremy 可以一齊咧避過咗一劫？顧住閃，顧住閃嘅。但係你掟起上嚟都幾犀利喎！即係你嗰陣時係即係諗住係。掟走佢就唔使俾人掟啊！定真係想為球隊攞分嘅咧？嗰陣時個心態唔俾個波掟到已經偷笑㗎啦，冇諗到咁多嘢。哦，即係今日會係咁嘅策略，唔好俾個波掟到。係啦，今日目標都係一樣。係。OK，thank you。OK，嗱，不如咁我哋又揾下邊個講好咧？不如揾下 Tiger 啊。係。Tiger。六邊形戰士。其實琴日咧，教練有講過咧，你係好穩陣。以下 OK，但係一齊嘅，係掉下底㗎嘛，下底㗎嘛。係3-2-1掉。不如 fans 嗌3-2-1啦。好，全場一齊嗌3-2-1啊！好啦，準備啦。好，預備。真係冇事喎。中咗。OK，俾掌聲 Stanley。犀利啊！跑得快。就係呢位 Connie 啦，唔該你啊！好啦，見到啦，白衫攞先，但姜濤發動第一個進攻係打唔中嘅，白隊就換得到4個波嘅進球權。大家試一試，開始襲擊下對手先嗱。尋日咧睇落咧就佢用咗幾大段嘅時間咧要適應，就係出界啊！因為好多時掛住揼波咧就唔知唔可以踩出黃色嗰條界。今日咧好似就醒目咗，暫時未有人踩界啊！而大家入局嘅速度都快咗，球準程度應該都會慢慢上升㗎啦。Jeffrey，尋日好搶鏡啊，上嚟。Jeffrey。係啊，好，姜濤被擊中。踩界啊！落命。哎呀！就係頭先講緊就係小心出界啊！落命。好 ，AK 呢邊一個快攻 ，AK 打中嘅 Eden。擊中 Eden。時間最後1分鐘。左邊留意唔到。其實咧，見到 Stanley 咧，佢係閃得好好㗎。Elton 都掉中咗阿 Lo 啊！暫時而家局面咧就3個藍色對住4個白組啊！咁而家藍隊擁有3個控球權，咁就要進攻啦。係
係因為佢有3個都有波在手嘅，你一齊嚟咯 ，Stanley， 唔中，一齊掉 AK， 好靚閃開晒，即刻反攻，哇！好嘢啊！其實 Frankie 呢一招爭啲抌中 AK 啊，有冇抌中？閃得好靚，閃到，OK。閃到。好，時間最後25秒。開始見到咧，今日咧兩隊已經係熟練咗好多啊，嗰個陣式。係啊。冇咁嘥個波啊！攻守嘅轉換亦都好快啊，謹慎咗好多啊！啊，假動作都有咯 ，Stanley。哎呀！中到認一認啊 ，Frankie。AK 一個反擊啊！一換一啊，最後5秒。好嘢喎！係啊，但係追踩界啊，最後1秒。但係佢係踩界，明明偷襲成功啊，追啊！ 8隊4個，藍隊2個，8隊4。OK。你都分對幾多分啊？4-2嘅。但係而家呢個都係小局嚟嘅啫。好。嚟咯喎！尋日咧搶得好快嘅咧，就係阿 J 喺中間嘅一個有利位置。又係佢先啦，對住。真係快啲。對住咯，哎呀，但係攞出界，不過一樣都係白隊嘅球權。哎呀 ，Jeremy 掛住執波啊！哎呀，可惜啊。抌咗 Jeffrey 啊！但你嘅Jeremy 啊，讀錯到8隊擁有3個控球權，要進行進攻啦。好啦，哇，褪到好後啊，藍組啊！喂，3點唔中，即刻反攻，攞命近佢哋，哎呀，大家接唔到啊！成功啊 AK 立即一個反擊，即刻中啦！哇，犀利犀利！哇，Lockman今日一路落場，好倒霉喎嚇，又鏟界啊，又俾人揼中啊，乜都齊啊 AK 個進攻同防守嗰個反應都係好快啊！係，好在狀態，頭先揼多頭冇事啊！係啊，好，人數都係4-4。OK，呢兩下拉弓無功而還。AK 一個反擊又嚟啊！阿張再嚟。OK，阿張都幾有策略啊！佢攞住個波咧係我哋擋波啊！係啊，佢先進行咗一個擋球動作之後，再上前做進攻嘅。係可以攞住一個波去擋另外一個波㗎。係啦，冇錯。見到兩隊嗰個反擊速度其實，哇！咁樣觀眾席啊，張，阿張係想送個波俾觀眾啊，用心良苦。係。但你同時間留意喎，當大家咧兩邊喺度咧搶得好勁嘅時候咧，白隊嘅 Ian 咧，佢係以靜去制動嘅喎。邊個啊 ？Ian 咯。佢 keep 住嗰個 pose， 其實大家係可以影噶，因為佢係佢觀察型啊，佢係。冇錯，但係其實我30秒啦。同時間見到佢其實佢避咗好多球㗎。佢係用雖然係咁樣咁冷靜喺度咋。佢係用最少嘅動作去係啊避開啲波。哇！追贏，擋完波 ，OK， 中腳，中射你，哎呀，甩手啊！甩手，哇！姜濤甩手，但係張亦都擋唔中。阿張好盡最後5秒，4、3、2、1。又係白隊呢邊都係喎。好啊，Tiger，偷咗中間個波。喂，而家白衫嗰邊咧係主動啦，3個波。咁啊有波多嗰邊咧5秒內就要作出進攻㗎啦。睇佢哋今次。阿張， OK，嗱又係 Lockman 中啊 ！Jeremy， 哇，又反手嚟。哇！即刻反擊哦， ，Jeremy 輕鬆避過 Stanley 嘅追擊啊！見到佢哋開始會打同一個目標，但係會有啲時間差入面嘅。係，咁啊要呢個都係策略嚟㗎，係咪啊？一路行前嘅時候要有打默契喎，已經。係啊。睇下 Elton 就帶動阿 Frankie 等邊個啦。OK 啊，避到晒一陣咯。暫時哎呀，偷襲頂咗 AK。Eden 趁 AK 攞波背向咗對手嘅時候就偷襲成功啊！哎呀，呢邊咧亦都係 Eden 3個波一齊追住 Eden 啦，都中咗啦。人數上咧暫時係白隊佔優啊！白隊領先1個嘅。哎呀，中咗阿張啊！直情係打穿咗啊！阿姜掟中咗 Jeremy 啊！係彈地嘅呢個。好彈地波咧，所以中咗個撈人計啊！咁到白隊4粒波啊，好，白白隊4位成員一人1個波，睇下點樣去啦。哇，俾得爆世界。仲有一個波阿張，不過咁遠咧個威脅就唔大㗎啦。所以見到白隊都一路褪翻去，但係阿 J 咧都睇住個機會我哋防守啊個波係啊！睇會做啫。哇！跳起到嚟啦！好阿 J 立即個反擊，好靚啊！當中有 Frankie 啊！上醒波，
即係俾人哋攻，但係佢哋抌晒波，佢就反擊啦。由守轉攻嘅一刻，突然間進行。阿 J 係用個波擋咗攻擊，所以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策略啦，哦夠啦，第一個2分鐘。OK，呢個小局完結。可以追翻啦。但係男組要進取啲啦 ，Elton。哎，中咗一張，阿 J 甩咗手，係啊，如果接到就冇。可以唞唞啦。喂，哇，姜呢下擋得靚。Jeremy 對住姜濤，哇 ，Jeremy 再講，哇，再得戚，非常得意啊！打到係冇事喎，大家都係嘛？擋到嘅呢個。即係亦都唔姜濤亦都冇問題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好，大家繼續啦，都係男組3個波。好啦，男隊，哇，拆到啊，犀利！望咗掉入 AK 再反攻呢隊成功 ，Stanley 追擊，哎呀，點咗界啊 Stanley 今日用咗幾下呢個地獄係啊 ，AK 甩咗手。好 ，Elton 亦都喺中國區，哇 ！Jeremy 係迎埋去閃㗎，佢身嚼埋去，再彎腰，好犀利。都要把握時間啦。好，亦都唔該晒升級嘅旁述 ，thank you， 唔該晒。唔該晒。我哋兩位旁述 ，thank you。真係犀利，可以話係非常精彩刺激。我感覺咧，如果琴日睇嗰一場係初賽，可能係香港區嘅初賽，今日睇嗰場係即係奧運外圍賽嚟㗎啦。係啊，同埋亦都好似咧，感覺上佢哋好似係另外一隊 team 嘅人嚟㗎。感覺上係咁，好似哇唔同晒喎。我覺得係直頭係練咗10年㗎啦。係啊，即係會唔會係琴晚完咗場之後，佢哋秘密入？阿 J 入嚟啦，搶贏 Elton， 哇！有人試下你抌到好高啊！見到藍隊開波一個策略就係將個波向後激活咗，傳翻俾搶波嗰人再做進攻嘅。係。哇！全部俾開啊！中頭唔計，中頭唔計，中頭唔計。咁啊，時間要暫停一下啦。要暫停係抌咗個頭。OK。我哋要確認一下球員會唔會有。睇下 J 有冇事先。清幾多隻手指？睇下有冇暈。O K， 即係如果佢冇事先繼續係嘛？係啊。但係冇得扣分啊嗰啲嘢嘅。並沒有嘅係啦。哦 OK。總之係要睇一睇個球員。係啦，睇個球員有冇受傷，可唔可以？啱嘅。哇！但係做呢個嘅即係要 check 球員要4目交投超過5秒都好難啊，因為會愛上對方㗎。今日嘅球證咧 Connie 咧 ，Connie 係啱啱我見到有好多心心喺度飄緊啊！佢已經一定要細心 check 好似跟住佢已經係喐唔到㗎啦，幾乎係。頭部攻擊啊，無效嘅。咁啊，呢邊而家5個波，時間上完1分鐘，準備。男組攻擊，中咗 Tiger。Tiger 出局嘅。Anson 都中咗。Jeremy 都中咗，非常之中咗，舉手走㗎啦。中 Tiger 嘅時候，佢哋似乎係夾埋㗎。哇3個人。係啊。好，但係佢哋仲有多個波嘅，5個波。要集中咁啦，依人帶領。睇下佢哋會點樣部署啦。係啦，跟住會係點咧？中咗 Lawman 個頭喎，咁好，點咧？白隊仲有一個波㗎，係球證宣布係背脊嚟嘅，Lawman要出。立即追擊。AK 抌高咗個膊波。頭都計啊，膊頭都計。Lawman 話抌中個後腦啊。其實 Lawman 就話 Connie 就話抌中個膊頭。中個背啊。係啦，咁男隊暫時有。Lawman 今日好黑仔啊！時間尚餘10秒鐘。好，最後10秒，睇下呢個進攻點啦，守唔守得住？你哋而家人數就男組有着數嘅。OK。阿姐中咗啊 ，AK 中埋。好，咁啊呢場就大比數贏啦。係冇錯。個勝嘅。講得七七八八嘅咁個，我諗下先啊。你重複啊？又唔可以重複喎。你都可以試下重複晒嘅，咁咪揀一段重複咯。你中意邊段啊？啱啱？你 recap 翻算小總結。啊，係咯，好多等下總結就翻俾人。我覺得係咯，好多謝大家今日過嚟啦。同埋我其實有另一個角度就係感性啲講咧，我都好希望大家一直陪伴住我哋。但係我覺得例如今年嘅造星，其實我哋即係我自己咧睇住佢哋每一個都越嚟越細個啦。而家其實我哋當初以為我哋好後生嘅時候，其實我哋而家7年之後都唔後生，係咯，講真所以無論點樣都好，希望大家支持我哋之餘，都可以多多留意呢個我彈出嚟嘅每一個新人。我覺得
每一個做夢想、做音樂或者話做任何事我都好希望佢哋可以睇到有一日有咁多 fans 圍住佢哋，係啦，咁所以希望我哋一直可以將呢一個希望一直延續落去，等呢個樂壇可以越嚟越好。好。跟住出場嘅係白隊嘅 Anson Lo。城市內散播着各種聲音，不像橫頭墜地，猜測將會有誰稱霸生存遊戲。應該怎照舊 Thank you， 多謝 ，thank you。跟住到最後一邊。